上水新樂龍菜館冠名贊助，深水埗元芳餃子店全力協辦，中環結子街上樂紅洲道店全力贊助，安普國際夾萬，旺角富德泰拳館2014 Our Radio 呈現香港版本大人，大家好 DC Norris 翻嚟啊 ，Y 派度，卡西度，翻返嚟第8季啦，喂，屌！點解冇第7季咧？係咁梗係冇第7啦，我哋冇7人喺度噶嘛，七人想洗頭啊！七呢樣嘢係唔可以 relate 落去度噶嘛？同埋咧，即係7呢一個數咧，包含咗宇宙太多嘅秘密啊，同埋咧太過接近黑洞啊，所以咧我哋唔可以太過輕易接觸呢個7嘅數。同埋咧玩老虎機最緊要最怕係咩啊？3條7啊嘛，即係我哋3條7點解係中獎啊？因為實在太7啊嘛，個機率係太難做得到啊嘛，你要明白3條7個機率係好難做得到。人噶嘛實係。係喎，廣告時間先喎。PUA852咧，咁啊已經喺呢個銅鑼灣咧呢個銀座商場咧已經開始做緊㗎。咁啊有好多大量嘅新貨啦，咁有好多型仔碌啊、FC 碌啊、FC 頭啊，咁啊都係好多一啲即係而家行緊 show 啱啱興緊嘅，即係可能啲靚啊比較特別啲嘅一啲衫，咁啊出邊唔會撞啦。咁啊，有啲明星係贊助嘅喎，即係專係贊助啲明星着嘅。係啊，係啊，有啊 Y 牌啊、Carson Norris 啊啲明星。除咗呢3個明星之外啦，咁啊仲有 TVB 呢個咩星夢傳奇啊，即係唱歌第2名嗰個世豪啦。咁喂正喎，佢嗰日send 張感謝信俾我，跟住話多謝你哋啊！自從着咗852啲衫咧，我而家咧喺雜誌咧咁啊撩寫噶嘛，啲嗰啲品味咧，即係你着得核突會串鳩你啊，着得怪會串鳩你。佢話世豪一直哇衣着風格突出呢套衫咧，波點顯得個人咧好鬼帥氣咁啊嗰啲啊，即係咁樣喺度形容。跟住咧就溜都話你啲嘢 OK 喎。溜話 OK 啊，跟住佢即係世豪話哇，我竟然着咗呢啲衫，俾人話係我有時裝品味，好開心啊！多謝你哋啊，咁啊，佢不嬲都覺得 DC 有時裝品味噶啦。仲有 PUA Playground 咧，PUA Playground 即係隔離阿 Dio，我哋本身教開魔術班嘅導師啦。咁啊，佢而家都開一間係 PUA852隔離嘅啫，都係銀座商場。咁啊，有好多正嘅嘢啦，去魔術嘢，有部氣溫 set 啦。仲有佢嗰度咧嗱，如果咧大家成日聽節目嘅會友咧。如果你感覺自己冇乜花招啊，成啊又未報到班又硬係覺得自己冇乜招數嘅話咧，你走入 PUA Playground，你同佢講一句，俾我 can 我啊，咁咧佢哋就會咧俾一個同魔術有關啊，仲要有特色屬於你嘅 can material 俾你噶。仲有一樣嘢喎，大家有冇聽過邱福龍啊？哇，有。如果咧你有買今期嘅邱福龍寫嘅鐵匠中橫咧，佢後尾嗰個廣告頁咧。佢有個 PUA Playground 嘅宣傳啊，因為咧阿老闆 Dio 老闆咧就同阿龍哥咧就好友嚟嘅，咁咧龍哥都有幫我哋宣傳啊，真係開心死！而家魔術唔係魔術嗰個正啊，佢嗰個有幾個 small talk 我講下啊，近排之前聖誕啦，咁啊有啲節日啦，冬天啦，有一個雪的故事。只要你揸住嗰個 PUA Playground 嗰個秘密，咁啊，你入去問秘密係唔會講俾你聽嘅。你俾得幾廿蚊咧，即係68蚊嘅就係一個魔術，真係一加埋 small talk。咁你只要擺低68蚊，佢就教你啦。嗱，你只要咧將嗰個秘密啦，倒喺個 set 嘅手入邊，然之後加啲水，跟住咧叫佢數10秒，跟住你向天一審，就成紮真雪飄落嚟。即係喺香港啲地方冇雪噶嘛。跟住另外仲有一個咧好撚正，我哋成日講話PUA Skill lock up 個 set。咁你咩叫 lock up 咧？嗱，lock up 即係你擺啲嘢啦，你擺啲嘢喺度鎖住對方，佢走咧一定要揾翻你。咁我幫佢諗呢個名叫咩？解鈴還須繫鈴人。係啊，矯情，好撚矯情。喂，仲有個我知道仲有個，因為咧佢哋咧我 cast team 咧佢哋啱啱聖誕節啦，咁聖誕節梗係要交換禮物，但係你又唔想冇 flow 咁送啲咩好咧？佢嗰度咧佢哋走入去問阿 Dio 咧，佢介紹咗一個叫情定愛琴海，哇又係好有 flow，又好 bubble，好襯我 team 嗰啲嘅。咁就係如果你冇 flow 嘅話，你走入去。送埋 can 送埋 small talk 係好過癮嘅地方呢個。仲有一個好撚正嘅就係許願星的故事，即係你細個咧揸住啲橡筋咧彈咧，跟住你個 set 咩揸住隻手，跟住咧無端端咧佢原本一條圓形嘅橡筋咧變咗粒星嘅橡筋，咁啊變咗佢個圓，咁你可以 hook 個 set 啊咁樣成，哇好啦超。咁啊喂嗱第8季啦，事不宜遲啦，賣完咁耐廣告之後，第8季我哋唔去七，咁我哋第8季啦，咁啊喂。
喂，我哋嘅主題咩？博弈因果。喂，Ross 你嚟啦，講解題先啦。嗱，點解今次要做即係個題 frame 做博弈因果咧？其實我哋就想咧，即係以後你有啲咩咧，開始一個 PUA 嘅歷程，或者接觸我哋 PUA 咧，就可以由第8季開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重新已經係定好咗成個最新嘅 PUA system 啦。咁我陣間我會講一講，其實由頭講一次啦，PUA 嘅緣起或者整個 PUA 世界 Pick Up Artist 嘅世界嘅近況究竟係點啦？所有譬如新聽嘅朋友，亦都可以由呢一季開始。咁博弈同埋因果呢一樣嘢，我先解咗博弈先啦。因為去到男女喺演化嚟講，係一個永遠嘅博弈嚟嘅。因為呢個係純粹係一個 genes 嘅競爭，一定係我霸你嘅資源多啲，或者你霸我嘅資源多啲。可能唔好講係資源啦，我哋話呢個係時間又好、精力又好、心力又好，呢個永遠都係無限嘅一個競技嚟嘅。如果你博弈你做得好，你喺男女嘅一方面，永遠你可以控制到一個主導嘅地位。咩人會博弈好呢？譬如可能啲炒家啊，或者平時同人競技開嘅人，你會見到佢會喺 PUA 嘅世界、Pick Up Artist 嘅世界入邊呢，佢哋嘅表現呢係會好多㗎。譬如有時你做炒嘢嗰啲，你見好多啦，我哋都係咪？佢哋係唔知點解入經計盤數嘅時候，去到男女嗰個位，佢係俾人睇得精準好多嘅，即係有嗰種究竟我贏你一注，你贏我一注，嗰個 instinct 啊，嗰個本能啊，佢啲人會 natural 好多嘅。咁我哋着重嘅話係會喺博弈裏邊點樣去演繹男女之間嘅競技，甚至乎喺 open 啊，我哋 open 啊開場白入邊點樣可以令大家可以有一個新啲嘅 mindset 去做多啲，即係有啲人可能冇報班啊，佢哋都係靠聽節目去攞營養嘅。希望我哋可以從一個新角度去幫到呢一班聽眾。咁另外仲有因果呢個點解呢？眾生為果，菩薩為因。所有人呢都淨係只會諗到點解我有今時今日嘅田地。但係如果你可以喺一個高境界、高少少嘅一個角度，或者褪開高角度啊，褪一步海闊天空，你褪後一步嚟睇，你就會知道究竟點解你喺呢一個 moment 裏邊冇你應該擁有嘅嘢。我哋會集中就係點樣去剖析翻你現在嘅自己，嚟到去令新一個屬於你嘅角色攞一個進步翻嚟啊！其實咧好得意啊，即係我哋本身咧第8季咧，咁啊，你話其實我哋原本呢啲導師咧，4大導師咧嘅 Africa 咧，都越嚟越出嘅。即係點解會越嚟越出咧？原來咧唔係我哋講嘅，最得意係啲學生講啊，係學生講噶，全部都學生講噶。同埋啲學生越嚟越似啲導師啊嘛，即係呢樣嘢亦都係越嚟越出嘅喎。第13班我而家帶啲人咧，你真係有啲似我。即係12班都係喎，12班你帶嗰啲人咧，又好似嚟 DC 阿 Cast 帶嗰啲人咧，個嗰種和諧嗰個氣氛咧，同埋對嗰個品味啊，對嗰個榮耀嘅追求啊，即係同嗰個對浪漫都榮耀，對身段嘅追求啊，都係好偏激喂㗎。 ，Y 扒添嗰邊又唔係喎，Y 扒添嗰邊咧同我咧嗰邊咧溝唔埋喎，好勇鬥狠嘅喎，啲人咧又係真係特別狼死嘅喎，即係。係嗰啲屌復仇者，個個都係復仇者，即係一行出嚟覺得個個都係爭佢錢咁樣噶嘛。係啊攞債，個個行出嚟係攞債。同埋啲風吹得好勁啊！又話即係上年12班嘅 Y 扒神射手啊，今年又話都係 Y 扒神射手，但係我哋屌你老味都未完。啱啱開始太早啊！呢樣嘢。 The time will see。我講先，我7個 FC report 啦，我組，即係咩啊？嗱，好咯，我有7個賽後報告。喂，我唔講咁遠先啦，我淨係用一個嚟冚你，我一個而家有3個。我2個 FC report 啦。我嗰組1個有2個。我而家俾佢哋啱啱練習下都3個咯。係啊，喂，唔係喎，12班全員10幾個啦，3個禮拜啫嘛，幾個咯3個禮拜啫嘛。扣埋啲魔術啊，扣埋啲 opening， 即係第一堂咯，即係上咗一堂13個咯。兩堂，我而家兩堂啫嘛，係咯，10零個咯，差唔多。再做奇蹟得唔得咧？冇辦法，其實同上年差唔多一開波。正路嘅正路嘅 Cast 你嗰組已經開始上一水嗰啲人已經全年 FC report 哦，係喎，呢個我又想少講下，因為咧12班就係我同 Y 扒啱啱開始嚟教班啦，咁有好多好舊嘅會友係好
好奇嘅，即係新啊，咁睇下有咩新人事真作風啊咁樣，或者有咩新衝擊啦，應該咁講，新衝擊。好記得我第一日咧喺12班嗰度咧，第一日就同我啲新學員講，喂，我希望大家每一個人冇一個逃兵嘅，全部每一個都 FC， 跟住然之後咧嗰個好舊會有第一班嘅過嚟同我講，唉。冇可能㗎，天真，其實好天真，即係佢好天真，即係佢好天真嘅想法啊，唔得㗎，即係佢友善嘅，同講提醒我嘅啫。但係今日12班唯一team，即係其實好多 Y 炮嗰邊好勁啊，神射手入好多球，但係我想講我嗰邊，我 team 都係冠軍嚟㗎。係你個 team 係冠軍，嗱佢嗰邊神射，但係爭一個啫。但係我係第一個全員一個不留，全部 FC， 咁即係其實冇嘢冇可能啦。點解冇可能啫？呢個係舊嘅，即係舊嘅 PU system。係可能未必做到，但係點解我哋要重新嚟過第8季呢？其實所有嘢已經係煥然一新，已經唔係再係10年前嗰本隊嘅 game 嚟㗎啦。仲有啊，頭先都未講完，有啲人話入咗 Loris 個 team，入咗 Loris 個 team，哇！屌你老味，正喎，老千滑頭喎，嗰班嗰啲人演員，我都覺得我自己做啲個個都好撚滑頭。喂，唔好講咩啊！阿 DC 先，唔係 DC 個 Avatar 又好撚出嘅，佢即係上節目又講大 dynamic 係咪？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佢 team 人咧，全部反應咧係最撚快。哇！佢哋嘅轉數係真係學到 DC 嘅，即係反應快，覆 message 都快，轟炸式嘅，即係嗰份名啊嘛，嗰份係啊關定，因為其實有陣時我又覺得 PUA 最勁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關定，咩都可以關到。一個位都可以 dynamic 噶嘛，即係唔係話淨係喺 pick up 上面、工作上面啊，每一個 area 都可以去到。屌我教嗰啲12班幾撚都升咗職，變撚咗屌咩高級職員啊！而家即係大 dynamic 係屈機嘅，屌有時你話翻工啊嗰啲，屌你有咩出去做生意，做啲小生意仔，屌你頭腦快係好撚緊要嘅。所以我係非常之極度期待，究竟過多2個月啦，好快過多2個月之後係咩戰果咧？係咪真係神射手又係 Y 爬嗰度咧？即係我有少少唔鋸，我唔鋸啲人咧，點解話 Loris 係老千？我哋個個識佈局啊，係咪先？我哋個個識佈局噶，但係點解一定會係話要係佢咧？好，當事人自己答辯。我唔係喎，我冇從來冇認過我自己係老千喎。喺我眼中，老千係一個好高級嘅職業，呢個係我夢寐以求嘅職業嚟嘅喎。我亦都未去到嗰個境界喎。你知唔知一個老千？屌你謙虛啫！智商起碼要去到180，我智商又冇180，即係去到咩工作呢？拿起手呢就即刻識嘅，甚至乎仲要呢拿起手熟悉咗之餘呢，仲要妙到豪癲呢，諗到其他花款出嚟嘅。但我又唔知點解啲人呢個個都話嚟到我添，我唔話老千，嚟到我做呢，我一定要佢哋做一個喺任何崗位裏邊都要做一個最出色嘅演員咯。即係好多時，我發現一個佢哋嗰種 Avatar 好出嘅喎。因為我每次我今班我一開始 interview， 我已經發工啊 interview 嗰日，我已經用盡功力度晒佢哋位，跟住就係要佢哋究竟喺呢一班裏邊，我要你有咩改變呢？嚟到去佢要佢哋提煉一個新嘅角色定位出嚟啊嘛！你講開第一日選人嘅時候咧，你個 team 我又有一個好深印象。有一個叫做開名啦，直頭樂仔。咁咧樂仔咧叻仔嚟嘅 game 咧，即係溝女，佢一定會見到潛質一定好多。但係冇其他 team 冇人揀喎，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咧樂仔咧揀得好出面，好奸嘅，但係好。唔係保險，好似唔係保險，但係 Loris 咧，你嗰嘢好喎，我教你奸應該點樣奸，點樣收埋你自己，即係佢鋒芒太露啊！你幫佢點樣收完佢？哇！呢嘢我係好深印象嘅。同埋搶人嗰 part 都過癮啦，屌你老味！真係搶人㗎，真係搶人㗎！70幾人啊！我哋第13班加埋，今日 clear 咗70幾人啊！跟住70幾人喺我哋第一班，即係第一堂嗰度，跟住我哋4位導師輪流揀人啊嘛，每人揀16、17個啊嘛。即係點解嗰陣時我揀呢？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其中有一 part 嘅特點就係，因為我好記得2046有一 part 佢講阿馬三出嚟打人，然之後呢邊個呢？嗰個叫做章子怡個老豆啊！唔係2046一代宗師，一代宗師，佢咧就趕走咗佢，佢就話刀究竟有咩特點？
刀嘅殺意在於藏啊嘛。點解都要有鞘咧？點解都要有鞘咧？刀嘅殺意係在於藏啊嘛。咁如果而唔係報紙，而刀嘅殺意而唔係在於露出嚟嗰下，而係在於藏啊嘛。我覺得如果你話每個人可以藏到翻嚟，仲可以耐人尋味啲，但係掹到出嚟嗰把未必係刀。只要你個意一動嘅時候，嗰把先至係兩個鞘嘅刀嘅時候，我覺得呢、嗰個人先至會打到自己個新嘅特色出嚟咯。即係所以，我覺得呢個好聲音嘅揀人方法係屈機過以前好多，即係揀翻你自己嗰條路去，即係好似 Y 牌添。你又講下喂，你嗰邊 Y 牌？我咧阿樂仔嗰度，佢話我俾嗰個 avatar 佢。嗱，我哋個節目可能有好多13班去聽，我哋會喺每一個節目裏面不停爆你哋啲嘢出嚟，係冇秘密嘅。冇秘密。阿樂仔，我俾佢嘅功課就係佢要學點樣做一個公子。嚟到去重新包裝翻自己以前嘅殺氣，咁就好似我第一個要去跟嘅參考嘅對象係邊個呢？私人班啊，Ivan 仔，係啊，所以我禮拜六嗰晚我知Ivan 會落 Madam 啊嘛，我即刻叫阿樂出去睇一睇，望一望啲師兄條科係點樣，盡量攀臨先咯。咁啊之後會有其他功課，之後會。係，喂，其實咧，我 team 人咧，我點樣揀佢哋咧？其實我係要佢哋嗰個戾氣啊，唔係戾氣，其實佢哋嗰個決心好啦重噶嘛，即係喂，全部都係一般，即係大部分都係受過情傷，係全部都係話哦，離婚啊，情離婚傷啊，俾條女搞到跌晒錢啊，係啊，俾人呃錢啊，有啲淨係喺大陸咧，去骨場度沉咗船咧，嗰啲咧，係啊。我嗰 team 係好多，跟住佢話我要復仇，跟住我話你淨係得一個選擇嘅，交條命俾我就搞掂噶啦。即係喺我 team 度，去到好盡啊！佢哋全部都好火，中法嗰啲咁樣。佢哋係淨係搶我咧，佢哋係24小時冇，即係我係每一個時間啊，即係凌晨1點、2、2點、3點、4點，佢哋都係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嘅，就係問我哋即係點樣可以增強佢自己 mindset， 然後點樣可以唔露底地，點樣可以achieve 到佢個目標。Y 牌咧，即係佢本身呢個人根本就係易筋經調轉背嗰啲人嚟噶嘛，即係佢係即係學英文，你屌你老味明知屌你老味學英文背字典係學唔撚識噶嘛，係錯科噶嘛，但係佢係讀字典，佢又係背字典，佢就學2set開始背，2set開始背，識英文嘅人，吹咩嗰啲嚟噶嘛？係啊，吹撚象牙嗰啲嚟嘅。你個 team 又點咧？我 team 啊，我 team 好多嗰啲即係有仔女嗰啲啊。係啊，有仔女有2歲啊，6歲啊，好撚多，做生意多喎，做生意多，都有幾個學生嘅，咁大部分都係中意大 limit 嗰啲咯，即係中意爆撚台啊！即係而家已經上咗幾堂啫嘛，咁啊已經又爆晒台啊 be friend 啲老細啊，搶人啲酒，但係我都未開始啊！我想去escalate上去一級一級，因為好多時候咧，你見到好多即係歪斜啊或者上頭嗰啲咧，佢自己以為自己有一套武功好撚叻，但係其實係點咧？其實就係佢自己用得到，即係等於我識2個女仔 friend 好得意啊，有個好靚嘅女仔，佢出啲招兒打到。但係佢又教咗一個好撚樣衰嘅女仔 friend 去做嗰啲嘢，但係個好撚樣衰嘅女仔 friend 佢根本就3成都打唔出，咩3成啊？1成都冇，半成都冇，腦殘嚟嘅，弱智嘅，即係個問題係打唔撚到啊！嗰個靚嗰個咧就唔使俾錢去咗美國讀書，咁啊畢咗業，咁咧日出街咧就有車有樓有成嘅，1蚊都唔使出嘅，翻嚟咧。佢就已經係有幾百萬喺度咧收息嘅，仲要擺晒買晒呢啲藍籌。但係樣衰嗰個係點咧？自己走去 Con U 讀個 law，然之後咧到而家咧都係冇人冇物，固步自封嗰啲啦。我睇到呢個 case 好撚慘，同埋你話卡士 team 咧嗰度，其實你睇到咧嗰啲兄弟情真係越嚟越重，同埋咧。有幾個啊，我都順帶一提啦，即係其實 Y 牌卡士都有私人班，佢哋2個收咗啲新嘅人咧，一收講1-2個電話，原本冇 FC report 嘅，boom 即刻 one like
boom 即刻 one like 咁。個秘密喺邊度？我哋唔講。秘密就真係私人班先講，一分錢一分貨，即係個緣分到唔到都係在你自己手嘅。即係今時今日啦，即係多咗好多，即係13班啊，私人班啊，多咗好多真係大老闆啊嗰啲坐喺度，即係嗰啲其實係喎，真係真講得好雜喎真係有幾億身家坐喺度坐板凳。我好記得，我好記得有一個13班，我哋揀人嘅時候，佢話我嘅職業真係唔講得，真係唔講得。即刻散晒，你係咩啊？我哋呢度有啲 X 唔講啦，嗰啲就喺節目度唔開啦。即刻即係一入嚟嗰下係冇諗到呢個會可能有啲學生哥啊過嚟溝下女，估唔到呢個會係咁恐怖嘅。係啊，虎藏龍。我哋係呢個去到呢個時間啦，咁我哋首先咧要多謝一位深圳班第一班嘅廣州嚟嘅 MY 師兄，佢為我哋作咗一首歌，咁啊 DC 講啊，上網3星期延續冠軍 ，Our Radio 專業推介 ，Our Radio 專業呈現 ，Our Radio 5星期冠軍 ，MY 嘅 PUHK 主題曲。PUAH 上水新學夢彩館冠名贊助，深水埗元芳餃子店全力協辦，中環結子街常樂紅酒道店全力贊助，安普國際卡曼，旺角富德泰拳健身中心 PUA 852 PUA 披環全力贊助，2014 Our Radio 呈現香港版本大人，大家好，我 DC。Hello Norris， 歪派喺度。卡士咁啊，翻嚟第二節啦。咁啊，嗱，其實頭先第一節咧，我哋都開始講咗我哋即係而家個會啦嘅盛世啦。咁即係其實你唔再高追咧，係好撚難追嘅。即係好似騰訊咁或者 New Skin 咁，真係咧30蚊升到8-9幾蚊，你唔買咧就笨撚柒噶啦。咁啊，第一季啦，咁我其實都3年幾前啦。咁啊，而家到第8季啦，都真係3年幾嘅前嘅事啦。即係 Lois 嘅 Light Game Theory 都由1.0去到13.0啦，即係已經進步咗，即係或者唔係進步，即係或者話舐嘢，我哋係一班舐嘢啊，越舐越深，係啦，跟住啲 skill 咧就越嚟越多。咁啊，不如我哋 Lois 你講下，我哋究竟而家呢一刻嘅 PHK 同外國啊，或者就算話好似 Y 拍接觸到大陸，究竟我哋成個會嘅趨勢，或者成個 pick up 界，我哋係站喺邊個角度同你講？講緊咧揾嗰啲咩國師字啊、黃冠一啊，講緊2014國際匯率走勢咁樣。喂，其實咧中間有個斷裂嘅，因為始終我哋喺度經營呢個 community 嘅時候咧，冇睇到外邊。咁我呢一個月啦，即係趁呢一段時間空檔嘅時間，咁我睇翻周遭嘅嘢啦，或者唔同社群嘅嘢啦，我發現咗一樣嘢喎。咁我哋嘅緣起咧，就係因為The Game，咁我哋知道呢一樣嘢，然之後我哋自己慢慢玩，慢慢試Mystery Method 啊，可能你話 Real Social Dynamic RSD Nation 嗰邊啊，咁我哋將好多前人嘅腳步深化咗佢，去到而家有成一個接近1000人嘅組織啦。日日喺一個城市裏邊不停活躍，不停咁試。如果真係以一個你話國際嘅任何 PA 組織，我哋已經肯定咗，因為我哋有個之前啦，阿 Jit 嚟訪問我哋，佢專係研究關於 pick up 呢一樣嘢嘅呢一個學術界嘅啦，社會學家嚟嘅喎，係嗰個學者專研究 pick up 世界各地喎。係啊，咁佢訪問過好多，即係訪問晒幾家大家啦 ，Ross Jeffrey 啊、RSD 啊、Mystery Method 嗰班人啦，佢訪問晒佢哋，最撚尾佢去到亞洲去研究我哋，佢都話亞洲你哋班撚樣係最撚恐怖㗎啦，佢都話即係以一個單一城市裏邊有咁多人喺度，日日不停重複去試唔同嘅嘢。我哋已經可以話係好似溫瑞安入邊有啲小説，佢有講嗰個地方叫蜀中堂門啊嘛。呢一班人呢，中原嘅武林永遠唔撚知佢哋做咩嘅，但係只要喺堂門入邊有一個人行出嚟呢，任何一個人喺堂門行出嚟呢，都可以令中原武林聞風喪膽。任何中原武林任何嘅大事啊、朝廷大事啊，必然係同堂門嘅人有關係嘅。我覺得我哋而家係有呢一個影子喺度咯。唔係，但係我哋個好處係我哋會分享，我哋會將我哋學識嘅嘢分享。而有啲人咧會固步自封，即係佢會自己認為自己嘅套路咧，跟住就上頭，好撚慘㗎。只限於自己人，我哋係冇錯。外邊人，我哋分得好清楚，外邊同入邊同出邊。
你係出邊咧，我哋就會打撚到你仆街。你係入邊嘅話咧，你千錯萬錯都好咧，你永遠都係自己人，即係唔好核爆就得啦。核爆嗰啲咧就影響觀瞻，唔有型。唔有型就真係做唔到自己人嘅。如果你仲係有型嘅話咧，你永遠都係自己人。咁有啲人哋先天缺陷噶嘛，啱啱先？先天缺陷。可能個 Africa 定賽有啲先天缺陷嗰啲，係啦，定咗古惑仔係 Africa 咁仆街。係，唔係講翻我呢邊想講翻個題先啦，就係The Game 最古來最遠古嘅文獻啦，都差唔多成18年10年啦。Mystery Method 再去到有 RSD， 再去到。唔同啊！你話可能 AFC Adam 啊，最初嘅 pick up 就係講緊點樣由一個陌生嘅女仔，由遇見佢點樣去塑造一個開場白，去到認識佢，粗略估計係一個7個鐘嘅時間啦。當年啊，即係當年嘅理論。咁去到10年，因為10年12年左右咧，其實外國嘅風氣咧。其實外國 pick up 其實有一個盲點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外邊嘅組織，因為佢哋帶親嘅，永遠只不過係2-3日嘅 boot camp， 2-3日嘅 boot camp， 佢哋去唔到一個深化嘅研究。如果可能佢哋教過1萬人出嚟嘅話，可以行到最尾去到做到一個好多 long term relationship 啊，或者你溝好多女啊，甚至溝埋 high 一斤啊，可能行到咁尾段嘅修行咧，死剩嘅咧1萬裏邊可能都係得20-30人嘅啫。但係問題係經過咗6-7年啦，6-7-8年啦，外國 community 去到今時今日啦，呢1-2年，佢哋竟然間同我哋嗰個 timeline 嗰個演化嗰個 timeline 咧，有個 equilibrium 喎，有契合點，有個 interception point 喎，就係大家都已經開始講緊 relationship 啦，因為佢哋嗰邊已經由下而上有一份壓力出咗嚟，要應時開始研究 relationship 嘅 management 啦，即係由 meet 去到 have sex， 由 have sex 去到講緊一個關係嘅管理，甚至乎唔同種類嘅關係。而家喺外國嘅 product 咧，我可以好簡略咁講一講啦。我遲啲我會再深化去講一講 day game 啊、night game 啊、club game 啊、bar game 啦，甚至乎咧 social circle game 啦，或者係 entourage game 啦。entourage game 其實係近我哋喺夜場陣式嘅嗰隻 game。咁點樣出陣啊？或者可能你話係點樣 same night late 啊 ，day game same night late 啊 ，relationship management 啊 ，stripper game 啊，點樣去做一啲第三者啊？咦？我呢輪我望翻佢哋外國啲列表，我再望一望我哋而家自己喺手嘅 product， 你老味呢堆嘢咪係我哋砌嘅嘢？點解大家嗰個演化嘅速度？我哋必然係快啲啦，因為我哋喺一個1000人嘅城市裏邊困獸鬥緊，呢一班人不停俾壓力，我哋要有啲新嘅嘢出嚟，新嘅啟發，逼緊我哋向前啊嘛。外邊嗰班人就係佢哋 train 咗好多濕鳩仔出嚟，可能我哋而家就 train 咗1000人啫，我哋就話佢哋係可能係 train 咗10萬人出嚟，100萬人出嚟，咁多個世界 pick up 組織，終於有一份壓力推佢哋上去啦。我而家好開心就係話，原來我哋嘅腳步係同佢哋嘅腳步、成長嘅腳步係一樣。反而我哋可能比佢哋超前多半步添。咁你話呢幾年發生過咩事呢？ Mystery 喺08年生咗個女，佢嗰陣時你話喺 Mystery Method 裏邊咧分開咗出嚟打官司啦。Mystery Method 俾 Love Job 吞咗啦，然之後變咗 Love System 啦，去到佢同阿 Meditor 開咗個同阿 Love Job 變咗個 Venetian Art， 咁啊開咗檔出嚟啊。咁之後呢，佢有個女之後呢，佢開始低調啊，冇乜點做嘢。咁啊，顧住湊女啦。原來佢而家喺英國，佢 Venetian 佢都有教。咁咧，佢喺英國咧，咁就同另外2個 tutor 咧就開咗檔叫做 3 Second Rules 嘅另外一個 company。咁佢喺嗰邊而家就活躍翻啲嘅。咁你話 Style 咧，Style 就過癮喎。佢適應咗啦，已經即係佢開山祖師爺啊！我哋唔好講呢啲世界裏邊唔講強弱，呢啲係拎嚟尊重嘅呢啲。啱嘛？呢啲係拎嚟尊重呢啲大國手。咁咧，你話去到即係我哋嘅始祖啊 Style 啊，佢溝咗名模結婚啊，好過癮啊！佢結婚前佢講一句：你識一個人你7日，但係你要了解一個人你要用1年。你了解咗佢啦，你覺得你選定咗佢，你用1年嘅時間同佢同居 ，OK 嘅咁結婚。我可能快少少，我用咗2年時間，我同佢結婚啦。咁佢結婚嘅時候，佢整一副棺材，
佢首先埋葬咗本書叫做《Game》，佢寫嗰本，然之後所有朋友放一個玫瑰落去 bury 咗呢個佢自己，然之後搞個 bachelor party， 全部人 peacock 晒嘅，然之後咧就喺 Malibu 結婚，喺 Malibu， 咁就佢就覺得呢個係佢人生啦。佢而家都有寫書㗎，寫一本書唔知叫做咩你死嘅時候，我唔記得咗英文係咩啊。總之個意思就係、你死咗嘅時候，你有幾多人愛你，即係類似啲咁嘅書啊，啲古仔書嚟嘅。咁亦都有講到佢 game 嘅時候呢段我哋冇乜點接觸佢嘅歷史。咁但我亦都發現咗一個盲點，我睇完呢一單嘢之後，要睇翻外國世界同埋我哋香港嘅世界裏邊有個切入點係咩呢？就係話點解你要 bury 咗你自己呢？呢個係你成長嘅過程，亦都係你嚟喎。你冇需要抹殺佢喎。你冇呢個成長就冇你啊！呢個成長冇你喎，因為可能你始終中西方文化嘅分別裏邊呢，你解決唔到一個何謂本我嘅一個問題喺度啊。所以我記得呢樣嘢係我哋半年前我哋已經講咗。你話 pick up 一個過程係咩呢？曾經咪自我啊，唔係本我，本我係改唔到嘅，自我係即係你自我啊，或者可能去到追求你自己究竟何謂你嘅一個實相裏邊呢一 part 啦。咁你話我記得曾經有一次喺好多年前神天奴，我同佢拗，因為佢嗰陣時走嘅時候，之前我同佢好激烈嘅衝突係咩呢？我一路堅持，甚至乎嗰陣時我搞 project 嘅時候 ，Easy 同我哋一齊住，佢都話：我當年你識我咁耐啦，我當年我已經同 Easy 講，我覺得 pick up 並不是溝女，呢個係一個意識形態，亦都係一份修行。去到後期，神天奴佢再冇進境啦，佢都講 pick up 只不過係溝女同一夜情。到今時今日咁多會有經歷過生生死死，又經歷關係裏邊。見過咁多悲歡離合，見過咁多色欲嘅橫流，去到喺咁多唔同嘅引誘下邊，你都可以好自傲企直喺度，身為一個人講你聽，我係一個 pick up artist， 我知我自己要落咩決定。今時今日我講 pick up 係一個修行。我再睇埋你話 mystery 啊，成嗰啲我之前喺節目都講啦 ，pick up 第一個層次係咩？由唔識去到你可以發生關係。可能你話2-3個鐘頭，我哋已經發生到。你話 night game， 你話一夜情1個鐘頭都發生到。呢啲 product 我哋都有。你話第二個 stage 係咩啊？你去到認識對方嘅時候，去到 hold 一個關係。第3個 stage 就係好似而家 style 咁樣啦。你從去到一個關係去到認識自己，但係好多人就去唔到第4個 stage， 就係亦從認識自己嘅時候，去到認清自己，去到再去除咗你自己。變成一個無我嘅境界。其實感覺上就好似咧，即係好似頭先大家都即係第一節嘅時候，大家都聽到啦。咁我歪扒啲人係話神射手嚇復仇，佢哋中意復仇。咁其實喺初班嘅時候，佢哋喂10個 FC 好易啊，係咪先做神射好易啊？但係去到我哋中班，佢哋 hold relationship 啦，佢哋又話同我講，哇，原來係另一個層次嚟㗎，係啊，佢哋發覺原來。FC 到唔係代表我可以 hold 到一個 relationship， 我唔可以完全即係將佢個 emotion 可以點樣控制住啊，或者可以 certify 到我同佢之間個 relationship。咁其實呢一樣嘢我唔知會唔會 Q 咗神天龍啦，但係我會覺得佢係固步自封緊仲係初班嘅層次嗰度咯。喂，我咁睇啊！頭先 Lawrence 講你講你個 case 咧，即係我又好感觸嘅，因為你知大家知道我係中意電影，你令我諗翻一套戲就係大家好多人都睇過孤星女啊嘛，個男主角千辛萬苦，係咪即係 Oliver Twist？唔係，即係悲慘世界孤星女啊！即係個男主角千辛萬苦，寧願俾人坐監，寧願要流亡天涯，佢都要做咩？佢要承認昨日嘅自己，佢曾經係一個
逃犯，但係佢都要承認翻昨日自己。即係其實你推翻或者否定昨日嘅你呢，其實好可憐嘅，因為冇好似頭先 DC 講，你冇昨日嘅你就冇今日嘅自己嘛。就算以前嘅無論你係咩人都好，即係就算啊12班都好啊，有啲人有案底嘅衰過嘅，但係其實你唔需要否定自己，你今日要去做嘅就係你再去 improve 你啊嘛。即係頭先所以講你話講到成天或者某啲人啦。唔好淨係講成條，有啲人認為 pick up 淨係溝女 FC， 但係其實我自己點睇呢？愛情真係一個切入點嚟嘅啫。你睇一件事，就算你睇愛情又好啊，一套戲又好啊，你開頭最基本嘅時候，你睇佢個皮肉，睇佢外表，你睇深啲一個人，你睇佢骨。再睇深入一啲，你就睇佢裏邊嘅力學嘅靈魂，就好似即係我哋落到 night game 見到成扎人喺度哇 V 哇哇，但係其實原來我哋之後睇嘅係每一個人點解落嚟，佢落嚟呢個 group 裏邊嘅人係啲咩？嘅人每一個都係一個病人。其實係嘅，其實係㗎。但係你話喂，我想即係插少少頭先就話解題嗰度啊。其實因果大家明啊，但係博弈點解會博弈咧？其實 Law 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啊，即係唔係我係覺得唔係，因為我本身係之前有人問過我啦，其實 PU 究竟係乜？好似即係越玩越唔清楚自己咁。咁我 call 下啲例子啊。咁你話佢問我其實 PU 其實為乜？跟住我同佢講一句好簡單，我同佢講話其實就係好簡單，就係一個選擇嚟嘅。咩為之選擇？我嗱，可能你話哇好撚難喎，咩選擇愛情選擇？你有資源嘅選擇，唔係，即係我舉個用第二啲嘅角度簡單啲去解釋就係，好似翻工咁。你話喂 DC 大叻明好撚叻啊，見10份工，可能10份都請我，或者8份請我，咁我有8間俾我選擇嘅公司嘅機會，有8次即係有1/8嘅機會。但係我見咗一次呢間公司，只係可能見工嘅時候，可能係15分鐘、20分鐘。我點知道呢間公司嘅底牌呢？唔通我揾私家偵探查一查佢究竟佢背後意義勁唔勁先？我查唔到噶嘛，係感覺嚟噶嘛，純感性冇理性噶嘛。只不過係理性咁，即係個錢係幾多嘅啫，係咪先？咁如果差唔多錢嘅時候，咁你就係感性嘅啫嘛，啱唔啱啊？咁所以你只不過係你學咗 PU，你多啲選擇，即係好多人冇選擇嘅情況之下，佢咪得2條女或者得2條仔，咁我咪求其揀一個咯。咁咪仲天秤邊個好啲咯？人係自私嘅。咁你話學 PU，你只不過係多咗個選擇，唔代表你揀得啱。即係我用翻好多就算你話 even 我嗱導師級又唔同嘅，即係教人同自己勁又唔同嘅。好似最近 PUA 咁我可能爆少少大炮哥啊，即係大炮哥，我睇佢成日出去玩，好意志消沉埋一段磨合期，好亂啊個人。我同佢講：喂，唔好使錢啦，買車啦。買車即係 enjoy 係享受落你自己生活度，跟住佢同我講，佢冇神水嗰陣時，仲係喺度掛住玩，擔心緊買車貶值資產嚟嘅喎。係啊，貶值資產啊！跟住我話喂，開心咗，我話，但係佢開心咗呢刻係啊，活在當下啊嘛！屌你老味！但係個問題係每個禮拜落去使3-4千蚊開酒，到我上個禮拜上幾個禮拜啦，見到佢揸架 Benz 幾廿萬出嚟，跟住我話哇！我真係好撚開心見到你有車，係啊！而家都唔落嚟，佢又揾到個好咧，好阿嫂咧，Kobe 姐咧，即係你又見到佢真係，喂從一個我見到係上啊，開始忙點解唔落咧？忙啊嘛，呢排多生意開始搞啊，即係又有夾萬啊，又搞啲日本嘢，跟住你話另外一個，哇！呢個又係男人最痛啊！你大家聽過嗰集節目啊？真係由博弈去因果啊！佢真係由唔係即係另外一個咁講完啦，大炮已經即係另外一個男人最痛子丹，我哋阿 Kel 男神係啊！即係我見到佢係好得意啊！即係佢係你諗下佢曾經最強，跟住去到意志消沉，係靠咩啊？靠喺台灣嗰度，阿 Wiper 帶隊啊嘛，嗰時輸到我話，屌我帶11個普通人都有8成 FC，Wiper 你幾叻啊？跟住仲輸到，跟住最強 PUA， 跟住但係你雖然佢最強，但係阿 Wiper 用咗10成力去逼到佢變強。好啦
強咗一派翻嚟，好撚哇好勁啊大炮啊阿 Kel 啊啲成班好開心，好有癲晒，好有戰意，係咁講，你都唔知我哋台灣幾盡幾勁，其實 Y 把俾好多力嘅，咁啊，跟住又病撚高血壓啦，又青光眼啦，爭啲慢啦成，跟住多謝牛叔，係跟住牛叔啊，我哋感謝翻我哋神醫翻好嘅啊 ，PUHK 入邊有神醫啊，有巫術黐陣時，咁啊醫翻好啊 Y 把啦，咁啊跟住咧。子丹啦，爆唔爆得佢啊？都唔怕嘅朋友嚟嘅。咁啊，去到即係去到呢個台意志好撚強啦。咁啊，翻到嚟，哇！屌你老味，有個靚妹仔好慘，又沉船多一下。即係佢嗰下係又俾人打沉咗啊！又俾人打沉咗，但係唔緊要，因為有班兄弟。我哋每個都幫佢，又有啲舊人啊、新人啊、JP 啊嗰啲好 friend，咁我哋又係咁過料俾 JP 噶嘛，即係我哋又係咁過料兄弟情，我哋會內真係好錫自己人，所以我哋係咁幫佢逃出生天，佢又變另外一即係其實咧，我又想講，我哋每一個人其實好多盲點㗎，我自己都係嘅，我遇到盲點都係要靠 Wiper。見到一副對聯，你好尊崇，我想你提一提，我覺得呢個好啱成為我哋會嘅座右銘，百練自得。百練自得呢句係真係我非常之中意呢句，佢仲有下兩句喎，百練自得，大道無門，立處皆真。即係呢個 game 裏邊，我哋應該點樣去揾呢個我哋點樣為之揾真理啊？真理其實喺你身邊，你有冇能力見得到啊？就係我哋 PUHK 而家做緊嘅嘢啦。喂，我翻翻去頭先唔得。佢講起咧呢個博弈咧，博弈好乸襟棘，博弈真係好乸襟棘。因為咧其實博弈咧，啱啱阿 Norris 講過咧，阿 Mystery 咧係咪埋葬咗呢個 The Game 呢本書嘅？係咪先？Sorry，埋葬咗 The Game 呢本書嘅。其實我覺得係完全錯誤嘅。The Game 點解之所以 The Game 係話俾我聽，呢個係一個遊戲啊嘛，係咪？我哋點解我哋 PUHK 我係堅持即係唔會好似嗱咁嘅咩叫搭訕啊嗰啲啊開場啊嗰啲，我哋唔會用，我哋都係用翻 night game 同埋 day game 呢個 theory， 唔係呢句説話喺後面嗰度咧，永遠都係有個 game 呢個字。呢個 game 呢個字就係話俾我聽，我哋嘅人生我哋嘅態度根本上就係要咁樣。百練自得，真理其實喺你身邊。今節節目聽我哋。上水新合龍菜館冠名贊助，深水埗元芳餃子店全力協辦，中環結子街上落紅酒東店全力贊助，旺角富德泰拳健身中心，安普國際監辦 PUA 852 PUA 披環2014 Awado 呈現香港版俾大人，大家好 DC 卡士喺度，喂派度 Hello Norris， 翻嚟第三節啦，咁啊第三節啦，咁啊其實我想講下咧，即係我近排咧睇嘢咧係唔撚同咗，即係你配咗眼鏡啊？配咗眼鏡啦，真係配咗眼鏡，即係諗到啲好得意。我差少少，因為咧 DC 好多新嘅感悟啊！呢排佢每次打波都，我諗到啦，跟住就有啲新嘅感悟。冇錯，好啦開心，唔係好撚耐啊！其實打波你話俾我聽，其實埋藏咗好撚耐，即係好撚難開到嗰下，好撚難開到嗰下。即係其實想俾翻啲新嘅聽眾聽啊，就其實如果你想勁，你想變強，兩樣嘢嘅啫。感恩同埋睇書，同埋執碌，執碌嗰啲唔係嗰啲基本需要嚟嘅，嗰啲係生活需要嚟嘅嗰啲，唔關事。即係話你想變強，一定係識感恩同埋識睇書，即係你呢兩樣嘢先至會令到你成為下一個強者。咁呢個係好緊要。書都要消化到嘅。係咁都要消化到，同埋你或者有班叻嘅人群住你咯，或者你自己一個咪打飛機咯，自己睇呢個 shot 撚咗咪上路咯。咁啊睇嘢唔同咗啦，咁啊，喂，我講個 small talk 先啦，好撚正。咁啊，話説，係啊，咁啊，好啦，係咪好撚耐未聽過個 small talk？即係快，好啦，好哭啊嘛！我覺得幽默。哇！屌你老味，嗱，我先，我心入邊咧有幾個人物咧係講粗口係永遠係順意嘅，硬係嗰聽冇乜點聽嗰啲人講粗口咧就唔係好舒服嘅。啊，一個咧就 DC， 第二個咧就係爆衝，第三個咧就係郭博士，第四個就黃毓民。呢幾個人做節目咧冇啫，唔係第五個波子強，
佢哋咧冇佢哋節目講粗口咧，就非常之唔舒服嘅，因為佢哋係噶嘛，冇粗啊，係佢哋係唯一講粗口講得好聽嘅人嚟㗎。你繼續啊！係一講 small talk 就哭咯。咁啊，我講少少 background 先啦，咁啊 draw 咗大家 picture 先啦。咁我而家翻緊公司嗰度啦，咁啊有女老闆娘嚟嘅，咁啊有個女啦，咁食過㗎老闆娘。梗係冇啦，戇鳩咁樣乜得你食咩？唔係，屌又爆佢口，唔緊要，咁啊橫掂都唔做啦。咁啊跟住咧，咁唔食俾啲兄弟食㗎嘛。我唔算啦，大肚啊，費事屌大肚婆啲人獸大混戰呢個核突啦。咁啊即係好勁嗰啲啦。咁啊嗱其實即係點咧？佢女老闆娘啦，咁有個女啦，個女就俾佢揸莊啦，因為個女啊一事無成啦，咁啊開間公司俾佢玩啦，咁啊有個大老闆就開個條 line 俾個女，係啦，冇錯，之後揸莊滿足下佢啲揸莊用。係啦，冇錯，咁啊有個靚仔成個余文樂咁嘅老公，咁啊點解會做老公咧？因為屌撚大咗佢，就頭先講啊，因為大撚咗肚，咁啊好搞笑，咁啊佢即係喺嗰間公司咧又間咗個 office 俾佢老公啦，咁啊做嗰啲即係裝修啊、室內設計嗰啲咁嘅嘢，咁啊咁我哋公司咧咁時裝咧，咁其實大陸嗰啲時裝咧咁都發得好大嘅，咁啊又有啲加盟商啊，又有啲裝修部啊啲咁嘅嘢，咁咧都咁煩喎都煩㗎，因為你要裝修你要自己包晒噶嘛，咁啊佢咧就叫個我哋公司即係個老公啊，就叫嗰個公司嘅員工咧，就幫佢畫張梳化，即係咁就額外嘢嚟嘅，即係等於我唔係出緊你糧，我做即係你雖然你係老公，你即係食緊軟飯啊，叫我做啲咁嘅嘢，都俾公司啲伙計睇唔起。伙計睇唔起，咁就有即係跟住佢就行埋去啦，佢行埋去啦，咁啊同佢講喂我3日前俾咗梳化你畫咗未？跟住佢嗰個員工咧就耷低頭打住字望一望佢，唔應佢喎。咁哇串喎，串嘴喎，串嘴喎，跟住黃馬褂唔應黃馬褂喎，跟住再同佢講一次，喂，我同你講緊嘢啊，跟住打緊字望一望佢，又唔應佢，都唔應啊，做唔應，哦，都好撚鳩。跟住係啊，好撚興3日㗎啦，即係好撚簡單。其實你話可能5分鐘搞掂嘅嘢，行去前面，我同你講撚緊嘢啊，咁樣同佢講喎。嚇佢啊！佢又得，即係都冇乜 EQ 嚟嘅。跟住咧，打緊字嗰條友好卡嘅，我高個頭，我知邊個出咗糧俾我噶。哦，興撚到佢爆火，講撚晒英文粗口，係咁屌出嚟啊，隻手啊！嗰啲啊，即係好撚 hurt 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以前我自己細個翻工，我亦都遇過黃馬褂，聽我之前節目都講過，我係屌你老味覺得擦鞋戇鳩嘅，好撚道德撚，好撚覺得屌你老味，我做我自己嘢，我使撚攀附你啊，我使撚同你 be friend，即係點解大僆會慢慢一步一步成型咧？就係經歷咗好多呢啲咁嘅嘢，嗰陣時我會覺得，喂，屌你老味，喂，食軟飯，屌你老味，你冇撚尊嚴啊，你戇撚鳩啊！但係今時今日我就去用而家嘅感悟，用而家嘅知識，再睇翻呢件事，唔係話呢件事係啱，只不過我會覺得人哋嘅選擇，人哋喺呢個範疇入邊食緊軟飯，好撚辛苦啊！24小時翻工，我哋曾幾何時有個會友同個阿姐一齊，每個月俾3-4萬蚊佢，都係嗰啲明星仔嚟嘅，3-4線嗰啲，學咗 PU，溝咗個阿姐，每個月俾3-4萬蚊佢使。帶佢周遊列國，俾錢去做生意，俾錢去開公司。今時今日3-4年後啦，跳翻出嚟，唔再食軟飯。唔好講否定食軟飯係乜嘢，但係我只不過係想講，去到呢個位嘅時候，我哋唔應該去歧視人哋咯，去作呢個選擇。當然真係㗎，當然太柒嘅嗰啲又要排斥啦。即係譬如你話，屌你老味有啲歪嚟歪斜，屌你！咁講喎，其實唔係未必係食軟飯冇尊嚴。其實你唔好話嗰個係食軟飯啦，我同你講調撚翻轉啦，嗰個唔係男人，嗰個係女人啊，就冇嘢㗎啦嘛。唔係喎，sorry，基本上。佢嗰個心態基本同一件事，只不過係女人習慣咗呢一件事，佢慣咗出賣佢嘅自由，係啊，佢出賣咗佢嘅自由，所以你話有時點解兩公婆搞生意啊，或者俾個老婆坐個莊揸條數啊，都係打交打到撲街嘅，啲伙計啊唔係好鋸佢啊，
都一定係有呢樣嘢出現嘅，即係你唔係話男或女，只不過係女比較眾人眼光覺得呢樣嘢係合情合理多少少，所以多一份容忍度咁解嘅啫。你話如果嗰個老闆娘呢，嗰個老闆娘就好似你食完飯咁啊，換著係女人，可能會第一幅圖幫佢畫，第二幅圖都幫佢畫，第三幅圖呢，嗰個伙計會辭職。冇錯，但係我就想講，即係好得意啊！即係你以前會覺得哇好討厭嘅嘢，其實你某程度上你自己放低呢樣嘢先，你放眼世界，你唔使下下都屌你有咩因，即係真係屌你好撚道德撚咁啊！有時真係啲道德撚你見撚到佢冇意識㗎，佢淨係識分對與錯。其實有啲嘢係唔係對與錯，係你攞個平衡啊嘛。即係我又咁樣講啊，即係入 game 其實係顛覆緊你個思考模式咯。即係你爹哋媽咪話俾你知，男人使女人錢就係恥辱，唔係叫你使女人錢。但係女人呢，亦都俾人哋講喎，哦，你應該揾個咁嘅老公。呢個係上一代或者其他人灌輸俾你嘅mindset 啦。咁但係其實入 game 某程度亦都係重新去諗過你嘅思考方式。講真，我見過好多道德撚啦入 game。嗱，我下集我開始講一啲會推翻好多而家 pick up system 啊，或者舊有 pick up system 或者舊有 PUAHK system 嘅人嘅一啲觀念啦，因為我有好多新思維、新角度去包翻呢件事。喺會入邊見過好多或者你耶教嘅，你去到好高層次嘅人入到個會傻咗，信佛嘅入到個會又傻得仲撚勁，即係啲人覺得啱學佛唔成嘅三大害，屌你咪入撚到嚟，你又知道點啊？甚至乎有啲咧伊斯蘭教啲友仔入到嚟又係 short Q 埋，點解咁多人 short Q 埋咧？咁多人又唔會咧？因為其實佢只不過係有病揾到個地方 short 嘅，係我哋拆咗佢個 frame。我屌你啊，梗係唔撚係啦！嗰條友仔有條友仔入咗嚟，話自己就學咗8年顯宗，話自己學緊咗8年顯宗，跟住頂唔撚順。我同你剖析成件事出嚟啊！佢話自己學咗8年顯宗，其實係咩事呢？其實只不過呢，佢入咗急症室吊鹽水吊撚咗8年，行撚翻出嚟，我哋而家要你做翻個正常人，咁佢匿撚翻入去，咪就係咁解咯，就係咁解㗎咋？點解啊？因為你對住愛欲嘅呢個戰場入邊，你要無限放大啊！屌你講佛，我同你講佛啦！屌佛祖講過最撚恐怖嘅就係色欲，冇嘢恐怖。好在呢個世界冇第二個有色欲咁大個威力嘅東西咋，否則呢個世界一定會毀滅。屌你！我哋而家就係拎緊住色欲同你玩，就係你入撚到嚟，你見到色欲嘅無限放大去侵入你，你連咩可以擋撚住啊？你連乜撚你都擋唔撚住。個會扶神打。個會神打嘅有，屌你咩學六淫嘅有，屌佢溝唔撚到你咪匿撚埋喊出嚟開聲啦，我哋捉撚翻你出嚟啊！再唔係你退會，退會得我哋唔撚退錢啊！放心，我等你翻嚟，我知道下班你一定翻嚟，後班你揾到啦，你揾到路數啦，而家你吊鹽水吊咗8年啊嘛，學神打學咗8年啊嘛，我而家擺你嗰啲叫時靈時唔靈啫喎，啱唔啱啊？我哋捐錢叫好運，時靈時唔靈喎，啱唔啱啊？股票都有升有跌喎。喂，唔怪咁多1、2班啊嗰啲人再翻嚟報啦。我而家就係話你聽，而家擺撚到明有個獨異功能喺個台面度，就叫做 pick up。你過嚟攞，係啊，你可以行出個急症室。你吊咗鹽水幾多年？你信耶穌信咗8年，即係你吊咗耶穌信耶穌吊鹽水吊咗8年。你一日未攞起呢一個特異功能，你冇資格行翻入去任何宗教入邊。所以啲友仔走，我覺得你冇所謂。即係我覺得呢一類人呢，都係有一個好共通點嘅，就係佢睇嘢好窄啊！佢會覺得總係有一個 formula，即係呢個 formula 就係真理，但係佢冇諗過真理喺你身邊啊嘛。其實係冇噶，冇一條公式係話俾你知係 work 晒嘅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我係攻擊緊某啲宗教，並不是，並沒有攻擊宗教，因為宗教其實佢有兩邊嘅。佢話你有能力嘅話呢，你就去受佢；你冇能力呢，你避，你要避嘅。對於冇能力嘅人，你要避咗佢呢，你就有福氣啦。但係我哋唔係選擇避啊嘛，我哋要戰啊嘛，我哋真係要你 overcome 呢樣嘢啊嘛。
所以其實係真係面對咗先至得到。係啊，唔係你可以一世喺個農村入邊打工，你又可以喺個城市度戰鬥，你去到城市入邊戰鬥呢，你就必然會有傷痕，就耶穌都保你唔到嘅，就好似猶太人咁，猶太人信上帝。不過佢哋都話我死咗先信上帝啫，我未死之前金錢先至係我哋嘅上帝。屌有咩虔誠得過猶太人啫？屌你尾耶穌認撚定，屌上帝認撚咗係佢哋係唯一民族嚟噶嘛？啱啱先？不過佢哋都話屌錢先係我上帝，唔係。我而家就話你聽，我有一位即係我唔講咩宗教，亦都唔講咩人物啦。好有領導，即係喺一個好領導性嘅喺某一個宗教領域入邊，佢同我講一樣嘢。有一次我同佢飲住嘢，同我講。你信任何教都得，如果嗰個教醫到你條鳩筋嘅話呢，呢個教就幫到你，你信得晒佢得啦。sorry， 我哋唔係宗教，我哋只不過係修行。你修行完翻去，你應該係揾翻屬於你自己嘅信仰。但係我哋呢一個係真係確實嘅修行。你入到嚟，乜嘢悲歡離合啊、第三者啊、成啊、溫尼啊、扯到旗扯唔到旗啊、早節唔早節啊，你全部都會經歷晒喺呢一度。即係同埋唔好諗住話呢個修行係3個月，唔好係半年咯。即係 at least 你都係一個半年嘅修，即係最起碼。但係因為點解我會咁樣講呢？今日我收到，因為我啲學生係不停都係24小時咁 send message 俾我，佢問我一個問題，其實我哋嘅 game 幾時 complete 嘅呢？幾時玩完嘅呢？我想同佢講就係、其實冇噶，冇完噶。你話呢個 game 切入點係愛情，好啦。你玩完咗你嘅 relationship 先啦，你 FC 到，你下一步你係玩關係啦，關係之後結婚又點啊？係咪咁就完啦？其實你好似頭先咁講啊，所以好同意咯。你頭先講話主導地位，即係我愛情咧呢樣嘢，你必然要去接受一樣即係相信呢樣嘢就係愛情。冇保證嘅，簽晒任何嘢都好，就算結婚都好，你都係冇保證。你點樣可以？你喺呢個持續今季啊博弈啊，愛情就係一種博弈。你點樣喺呢個博弈裏邊持續咁樣企得住腳啊？就係要你喺裏邊係不停去練，不停去改變自己。你無論你嘅思考方式、你嘅招，同埋我成日強調一樣嘢。PU 希望每一個上堂嘅學班都學生都做得到，就係你要了解你自己啊嘛。你唔同人哋困過，你唔知自己係咩，你連自己盲點都唔知，你點會知道自己嘅特色喺邊咯？我哋呢排好中意講一句說話，就係 run set， 打出你自己嘅特色。你打出你自己特色，你先可以，你先，喂，呢個係真嘅，個男人都係一樣嘅，講嚟講去都係嗰樣嘢。好啦。我如果係一個有質素嘅女仔，咁多選擇，我選擇邊個啊？咪睇下你邊個係與別不同咯。你點樣 present 到你自己與別不同啊？就係點樣你 run set 嘅時候有你自己特色喺度咯。喂，而家嚟到即係第8季，即係話晒叫第8季，我哋呢一季係叫博弈因果。我好想問一個問題啊，就係嗱，而家成個會阿 Norris 你創辦人啦，係咪？我想翻去。我哋最基本嘅問題，亦都係每一個人、每一個 PUA 最想問嘅問題。喺你角度，咩叫做 PUA？哦，就係我講個例子啊，因為佢而家呢位老友，佢喺英國，佢係一個小朋友嚟嘅，佢今年先18、19歲，英國讀緊書。佢上過 PUA 一段時間，但係佢受我哋嘅精神感染咗，即係嗰份遇到逆境嗰份。我要戰，唔要和，亦都唔要縮，唔避嗰份精神。佢屋企嗰陣時，佢英國爭家產，佢爹哋想攞咗佢呢個小朋友，佢嫲嫲呢送咗層樓俾佢。佢爹哋同佢媽媽離咗婚嘅時候，佢經常喺佢爹哋同媽咪身邊。佢嗰陣時佢覺得好辛苦嘅，佢覺得。但係佢之後咧開始原來知道人同人之間有密碼有大 limit， 佢竟然開始慢慢懂得點樣做佢爸爸同埋分開咗嘅媽媽嘅一個橋梁喎。到佢爹哋開始出去溝女啊，帶埋條女翻嚟啦。佢知道佢開始同我同佢成日都有 WhatsApp 㗎。屌我老豆條女又 be friend 我喎，跟住開始識拆啦。點樣可以喺佢老豆同埋佢老豆條女中間？嗰個大 limit 嗰個灰色地帶裏邊咧，佢就係領導咗嗰個灰色地位啦。然之後
就要啲咩咧？就一係問老豆攞，一係咧問佢條女攞，因為佢大僆咪住兩邊啊嘛。係啊，阿媽嗰邊咧就拎嚟收風，食三邊。哇！食三邊，然之後咩事咧？佢知老豆想攞佢層樓，咁啊點算？咁啊同佢拆啦。跟住最撚尾佢都係 hold， 即係我俾 principle 呢個你要 hold 住，唔可以俾老豆。即係中間好多複雜嘢，唔應該同外人講嘅，我都唔會喺節目講。咁但係呢個係我好兄弟嚟嘅 ，Alex 我當佢係好兄弟嚟嘅，即係佢以後佢先咩堂啊或者想過嚟咩隨時揾到都得嘅。咁啊佢明白咗呢一樣嘢之後咧，佢有一次同我講，佢之後嗰個風波越演越烈嘛，但係佢依然堅守到佢嗰份原則，仲要係游刃有餘。佢嗰下有一個詞喺英國，佢 WhatsApp 俾我。如果唔係因為學識咗 pick up，我相信喺呢場戰爭未去到呢個階段之前，甚至乎起步之前，我已經崩潰咗，或者退縮咗，或者將所有嘢退讓咗出嚟。明白人性嘅 mindset 啦。明白人性嘅 mindset。你話我就覺得應該 pick up 要係點樣呢？我會覺得係你無論遇到任何逆境或者環唔好嘅環境，你都可以好舒泰，你都可以好冷靜，處之泰然，即係你都可以軟意一笑咁樣。你覺得冇乜嘢啊？即只不過係一個遊戲啫。總之仲有遊戲嘅話，對方仲係生物，仲需要 dynamic 嘅時候，我喺呢度學到嘅 dynamic 技巧，可能唔係 exactly 喺呢一個事件裏面對應到喺呢度發生，但係我都可以舉一反三。我曾經喺一個咁恐怖嘅戰場裏邊我都生存到，呢度碎料啦。如果我真係任何一個會友可以喺佢現實生活度講得句碎料啦，我覺得我哋任務已經完咗啦。所以我哋話好多教 pick up 嘅話，香港、外國、大陸全職教 pick up 嘅人，我奉勸大家千祈唔好理佢哋，就等於你話一個睇相佬，如果佢嘅全職就係睇相嘅話咧，呢個人你可以唔理佢。因為如果你話呢個係一個睇相佬，佢對睇相係一個好有研究嘅人，但係佢利用呢樣嘢令到自己風生水起砰砰聲嘅，咁呢個就可以信啦。因為如果係即係等於如果個睇相佬佢連自己嗰樣嘢佢都唔信嘅話，即係你整咗一樣好撚勁嘅血清，即係好似嗰個綠色嗰件咧，復仇者聯盟嗰個綠色嗰個咧，科學怪人啦，唔係科學怪人啦，嗰個咩 Brook 定咩啊？嗰個啦，變合衣。又或者Captain Hulk 或者你係 Captain America 咁樣 American 咁樣，佢哋都係靠兩樽血清變到咁樣啫嘛。如果嗰兩樽血清係你研發出嚟，你都唔撚夠膽打落自己度嘅話，咁即係你護血清你都唔撚得啦。係啊，所以你話我 PUA 點睇嘅話，我就係咁睇咯。冇辦法，即係你話玩到今時今日咧，你呢個即係。PHK 已經係變到係好人性化、好人嘅遊戲，同埋你話見到我哋而家新嘅人入嚟中國好聲音，舉手都係講一句：我要學大 level， 我要變強，我要做最 A， 我要做最強。即係好多人已經係變到係完全係已經係唔同晒，即係將 pick up 女人我要，錢我要，名我要，利我要，但係我哋依然係可以同你講。所有嘢我哋都可以擁有，即係仲要你話去到最後，你入到嚟，我哋會俾更大嘅傷害你，令到你可以提升。冇錯，即係我哋係會話俾你知，你係好弱，你係唔得。點解會同你咁講？因為你本身你入到嚟，你見到哇好撚多勁人啦，即係用近排我成日都講啊，阿班實呢個例子，長城點解喺嗰度起啊？因為喺長城喺嗰個起嘅原因係，因為起咗嗰個位，一邊就有資源，一邊就冇資源，即係一邊有田可以種菜有資源，一邊冇。咁點解蒙古成吉思汗嗰啲點解可以攻打到？用歷史嘅印記，即係話俾你聽，點解可以攻打另外一邊啊？因為我都冇啦，我唔撚打死你，我邊有嘢食啊？冇嘢輸嘅人係最惡嘅，唔怕死嘅人係最惡嘅，所以我哋擁有今時今日嘅 PUHK。最後送俾大家，我哋